係根據邊條法律有規定咁樣做咧？嗱，我哋會通知咗佢哋，選舉委做咗個咁嘅決定。根據邊一個法律咧？選舉法入邊講到我哋選舉會咧係透過呢一個適當方式係協助佢哋去發布，協助呢個每個競選組別咧係發布呢一個政綱但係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關於相關問題係屬於政綱咧、政治訴求咧，主要係從呢個角度去考慮。係邊一條啊？阿陳小姐方面咧，嗱邊一條咧？或者晏少少，你唔係嗰條嘅選舉法係講乜嘢？嗰個選舉法咧，嗰一條文咧就係講選管會協助每一個組別適當地去發布呢個政綱。咁協助組別適當地去發表佢嘅政綱，同埋你叫或者甚至係你要求，甚至係已經幫組別去刪除咗某一啲嘅，佢哋認為係我哋唔會幫佢哋去。頭先我哋只係講喺特定嘅詞彙，如果唔適應，唔係屬於呢個政綱嘅情況之下咧，我哋會去刪除一半。等陣，葉官，我想 confirm 下先， Okay. 就係你哋認為佢哋講嗰兩句，譬如話要某啲官員落台或者點，嗰啲係屬唔屬於政綱先？你哋解定？唔屬，我哋認為唔屬於政綱。正因為咁嘅情況咧，所以就係通知佢哋係需要刪除㗎啦。咁選管會有史以嚟有冇試過咁樣嘅做法咧？即係要啲候選組別，譬如刪除佢哋宣傳呢個如果你問我歷史嘅問題咧，呢個可能如果係要呢個咁樣咧，我哋就要翻去再查一查啦。點解選管會唔俾翻候選人自己承受翻呢個政治責任咧？因為可能佢覺得呢個係政綱，可能選民覺得呢個係廢話嚟嘅喎。點解唔俾佢哋自己承受翻呢個 ？OK， 因為法律按照法律嘅規定咧，係由選舉會嚟組織呢一個程序，或者選舉會組織呢個選舉程序過程中嘅一個措施。所以選舉會作出咁嘅決定啦。係咪即係我哋都係想知道翻嗰個根據係根據即係究竟嗰一條係點樣可以理解到係可以刪除？其實啱先已經回答咗陳小姐嘅問題啦，係關於政治訴求同埋政綱呢個理解。我哋其實已經回答咗呢個問題，或者唔需要